真係好專一啊！啲人話，果然係我哋香港女婿，呢個咪真係好正，我覺得。你記唔記得 Carmen 中意食咩啊？而家記得腸仔啊嘛，yogurt 啊嘛，你知唔知 Carmen 中意食腸仔喺邊度啊？腸仔喺邊度？係啊，唔係呢個，唔係大家唔好諗歪啊，唔好黐諗線嘅，歪啊！你講緊啲乜嘢啊？知嘅，你哋唔知咩？你唔好諗咩？我呆咗，我心諗咩啊？啲咩料？咩啊？腸仔喺邊度？你知唔知真係你哋唔好亂你講啊！你中意食腸仔喺邊度啊？唔係啊，個頭我係個頭啦，明。Carmen 真係中意食腸頭。咁我講真，你哋唔好諗歪先得㗎。點唔諗咩啫？邊有人問呢咁嘅問題啊？定係想食塊皮啊？包住嗰啲啊？唔係啊，佢真係中意食嗰個頭，佢哋覺得好好食。即係有啲人佢真係中意啊！你問卡文啦，你係咪中意食？我分唔到個頭同個中間同個尾有咩分別啊？腸仔。所以你就係唔 enjoy 食腸仔咯，你唔中意食腸仔係普咯。通㗎食腸仔。但係你又好似有同感咁喎，你。咩啊？我麻麻地腸仔㗎，麻麻地嘅。但係你好似對個頭有啲好感喎。冇，我麻麻地㗎，麻麻地嘅。你啲加工食物少食，少食，少食。你又講到咁興奮啊個頭。係你哋成日覺得我問亂講嘢啊，你係亂諗嘢啊。我頭先同 Matthew 應該呆咗，因為發生咩事啊？好煩啊！你哋真係唔知啊，我分唔到頭中尾喎，所以我哋冇開黃腔啊！你哋亂諗嘢啊！你哋頭尾都班難人分啦，大佬。係咯。呢邊頭定呢邊頭？我唔知呢邊頭。我唔知啊，我唔係專業啊，大佬。但係你又講到好似好知嗰個頭係圓形嘅喎，咁樣。我又未見過啲腸仔係三角形嘅，又真係少啲嘅。咁，但係個身都圓形㗎，同個頭都係咁㗎啦。你要形容個頭點樣分到個頭啊？你講嚟聽下。你問卡文咯，點知啫？佢就同我講，我真係好中意食腸頭喎，點知喎？我點知喎？你問啦。唔問你啲啊。死啲牙齒啲 friend 全部都講卡文中意食腸頭，大鑊啦！唔關我事啊，卡文，唔關我事啊。我唔知啊，我唔識分，你哋先識分，我唔識分。冇成人台，你唔好亂咁諗嘢。卡文訪問真係講過，有人話真㗎，哦，真㗎。明嘅。掂。OK。係。啲人喂真係有人識食㗎喎，佢最香係嗰層皮。腸皮腸仔包住嗰層皮啊。係啊，包住嗰層皮啊。佢話Matthew 對住 Carmen 就粒水咧，重點會夠膽問腸頭喎。之後都唔識分。黐線咩事啊？啲人問 Carmen 同之前唔同國家嘅女仔啲咩唔同喎？有咩唔同？講廣東話咯。係真係漏打喎！一陣咪玩嘢啊！揸啲想講粗口。咁係咪唔同先？性格咁個人性格都唔同噶啦，冇分國籍噶。飛啊嘛！吓？
啲人話試下 at Carmen 喎，我即管試多次啦。但係你哋預咗佢要做嘢啦。嗱，我盡下人事啦。好Carmen係一個好勤力、好專注工作嘅你。冇錯，我都係。係先打啲人話 Matthew 今日答嘢唔掂啊。嗯。啲人話咁有冇同 Carmen 一齊食過腸仔？有。BBQ 咪食過咯。咪係咯。我哋喺房度都食咗啊。喺邊話？佢間房咯 ，Cam 間房度咯，有食啊。佢有個 box 好多零食噶嘛。橙色嗰啲嘛，嗰啲魚啊。哦。係啊。佢食佢條腸，我食我條腸啊！唔好再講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好再講。做咩無啦啦 emphasize 呢件事啫？本身完咗噶啦。你做咩無啦啦？咁大唔係我見大家咁靜嘅，好似咦？做咩啫？做咩突然間講大家食自己條腸啫？唔好講呢啲啊！黐線，你哋好煩啊！我哋講翻啲即係時事啊、國際大事好唔好啊？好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啲人話阿 Matt 對眼越嚟越細咩先？大家睇下幾點啊，大佬！係喎，挨更底嘢開 live 喎。黐線邊個問匯豐收購恒生有咩睇法？大佬恒生。匯豐收購恒生其實呢樣嘢，如果你本身係恒生嘅股東，咪好好咯。突然間即刻升20幾個 %，係啊，甩咗啦。就算你唔升嗰20幾個 %，佢都益價同你買翻啲股票。大家即刻入毛講喎，你哋兩個，我都想聽下。有咩股票建議下？邊隻啊？基金又好，乜都好。股票呢家嘢，藍籌冇咩好建議喎。嗱，我講嗰啲又未必準，啲係講 timing 嘅啫。股票啲嘢，即係好嘅公司，你喺唔同嘅 timing 買，有唔同嘅 result， 係啦。即係當然你係啦，好難講㗎。即係你突然間話你買呢個，叫你買，當你叫你買阿里巴巴。如果你1個月前買咪好咯，係啊，咁但係咁冇喎，真係好講 timing 㗎，我覺得即係反而你買揀股係會需要嘅，但係你揀股其實大家都係揀啲有潛力或者有實力嘅股票，咁但係要你賺唔賺到錢或者賺唔賺到多錢就係嗰個 timing 咯。啲人問我講下恒指喎，叫你有。恒指嗱，其實大家唔使緊張嘅，即係因為匯豐收購咗恒指，但係都叫恒指嘅，即係唔會因為匯豐收購咗恒生就冇咗恒生指數嘅。就變咗匯指。唔會嘅，因為佢 privatize 咗啫，因為其實匯豐都係本身係個 controlling shareholder 嚟噶嘛，本身62-63% 噶嘛。係啦。咁佢 privatize 只不過唔係一個上市公司，咁佢唔會再受到證監同埋聯交所嘅監管咯。咁佢哋到時嗰啲壞帳其實你唔會睇到咯，即係等於而家佢係香港嘅銀行，佢壞帳率係6點幾係高噶嘛。咁但係你到時 privatize 咗，你睇唔到咯嚇。咁亦都唔需要 comply with listing rule 啊呢啲嘢。但係對於一般嘅市民嚟講咧，即係你嘅存款喺恒生啊，或者你嘅 mortgage 喺恒生，其實冇影響㗎。佢唔會接咗交恒生變咗做匯豐噶嘛，係啊，即係佢會 keep 住嗰個恒生嘅 brand name 喺度。好，啲人問你3416有咩睇法喎？咩啊？3416有咩睇法喎？哇！而家問股票嘅咩？哇！好笑，突然之間轉咗台，好笑啊！多謝你個飯啊！啲人問啲金下年係咪會繼續升？係咪定期美元好過港元？嗱，咁你問呢排買咩好？等等嗱，其實咧，如果你有一個 long term 嘅funding 咧，即係個 let's say 你嘅
你嘅有一個 percent 係做定期嘅話咧，其實你做美元定期係做好過做港元定期嘅，因為你美元定期咧係會多，而家有4厘鬆啲嘅，4厘23㗎，係啦。咁你 let's say 我當你有嚿錢 10% 或者20% 係做定期嘅，不嬲都係。咁你擺1年喺美金度係好過擺1年喺港紙度㗎。咁所以係啦。咁同埋美金同埋港元佢不嬲都係差唔多，好少個 difference，當然有啦，即係7.78上限。咁但係你係可以好容易去 convert，唔會有嗰個太大嗰個 currency risk 嘅，即係唔同你日元啊 yen 嗰啲會有你對港紙好大嘅 fluctuation 嘅。咁所以你最有嚿錢係做美元定期係好嘅，我都有嘅其實。金價咁高買唔買啊？嗱，金價咧。其實因為真係咁多年以嚟咧都未試過咁高嘅，而家破頂位嚟嘅，咁我就唔夠膽講好唔好啦。咁但係因為通常你破咗頂咁多嘅金價，即係其實同股票差唔多咧，就冇咗嗰個阻力位啊，你睇唔到，咁你就可以咧即係冇咁多蟹貨啊，即係其實好多冇個蟹貨區，咁你唔會咁容易沉咯。咁但係佢上到幾多我唔知，即係。你以前都有冇持有金啊？我個人冇持有金嘅，係啦。哦。因為我覺得金就我不嬲唔喺我個 portfolio 入邊嘅。咁卡文有冇潛力上唔上到啊？卡文我唔知喎，呢啲唔係我控制嘅嘢喎。嗱，有一個好認真嘅問題，私有化之後咧，係咪仍然會派股息俾現有佢哋股票嘅小股東？你話恒生第三季都會派，佢講咗㗎，係啊，即係 even 佢 privatize 佢11月都會派息嘅，所以係啊。咁買咩基金好喎？咁而家買咩基金就一定係買美股嘅基金啦，即係喺呢個大市。學嘢。因為你 so far 咁多年以嚟都係美股嗰個增長係強勁好多，你恒指嗰啲升完又冧翻，升完又冧翻，但係你見Nasdaq 啊或者係美股嗰啲係跌翻係會繼續破頂咯。但係恒指破完3萬頂就又會沉翻落嚟，唔會上到4萬嗰啲 friend 嘅。但係納斯達克嗰啲係指數係會跌完又會繼續破頂嘅，即係你會見到個 trend 就係你買盈富基金咧就最笨柒噶啦，咁就唔好買盈富基金嚇。咁 yen 會唔會再跌啊 ？yen 會唔會再跌？yen 其實而家我覺得已經好低噶啦，即係佢再跌嘅話咧，佢嗰個經濟未必可能 support 到咯係啦。咁啊，幾時減息啊？嚟緊？我成日都話減息噶喎，減嗰輪啦，咁但係唔知佢到時會唔會再減啦？你都係睇佢嗰個美國嘅指數噶啦。匯豐會唔會跌啊？匯豐啱啱跌咗啲咯，因為佢要用錢去收購嘛。大家仲有咩想問啊？深夜財經台啊，財經台多咗100幾200人入嚟做乜嘢樓價仲要跌幾多啊？其實樓價都今年其實 stable 咗啦，冇上2年係咁陰啲跌㗎啦。而家其實你冇發覺個樓市呢幾個月都好 stable 啊？咁其實就我覺得都跌，我覺得唔敢講啦，跌就可能有機會再跌啦。咁但係大跌就唔會咯，我覺得，因為佢已經開始 stable。但係佢會唔會大升？我覺得唔會噶啦，即係已經香港唔係以前嗰啲買樓就贏錢嘅年代噶啦，已經覺得即係轉咗啊，經濟轉型即係唔係再以前係買樓致富嗰啲香港應該就好難再有一個 copy and paste 嘅 trend 咯。卡文間公司上唔上到市喎？喂，呢啲嘢唔等佢批喎，唔關我事喎。卡文係咪對的時間對的股票喎？哇！我唔知喎，唔好問嗰啲咁唔係我嘅範圍啦。
啲人話講香腸同講財經完全兩個人喎。哦，係咩？咁我教書噶嘛。無啦啦變咗財經台，救命啊！恒生會唔會裁員啊？嗱，其實咧，佢 privatize 咗咧，佢要裁員嘅，其實 banking 係最咩咧？最容易你都係即係一係就開源啦，一係就節流。其實好多時你見 banking 係好多時節流嘅，因為多數啲 back office 咧，尤其實有好多位咧，即係多一個唔多，少一個唔少噶。咁我成日都會 streamline 入邊嗰啲 back office 嘅，不嬲都會嘅。咁就係無可避免噶啦，到時。MPF 係咪放喺高風險啊？哦，咁又要睇你個年紀啦。即係如果你年紀，即係我唔知你嗰個年紀係幾多啦。即係我覺得越後生嘅係可以擺啲高風險啲 growth 多啲嘅分啦，instead of 啲 stable 啦。因為你咁細個嘅話，你個 MPF 都起碼有幾廿年，所以其實擺啲高啲咧着數啲嘅。即係你嗰個 potential 去compound 係好過你買啲即係好 stable 嘅分咯。睇唔睇好 Carmen 同 Matthew 喎？我唔係好知喎，都話唔好問啲我唔知嘅嘢啦。真係笑死啦！幾時有貼派啊？Matthew 哇！呢啲咁仲長遠嘅嘢唔好問啦。美價券入唔入得過？美咩係咪啊？咩美價券入唔入得過係咩嚟㗎？係咪 US bond 啊？US note 美債啊？美債而家入唔會遲啲啊，減晒息噶喎。如果你高息嘅時候入美債抵啲咯。有冇黃金股票好推介？哇！黃金咪紫金咯，啱啱紫金咪升到嘭嘭聲咯。分拆嗰間冇啦，抽唔到。不過你就算抽唔到，第一日買咗升，不過我買唔到，我又唔夠膽買咯。 1684點睇1684，哇！我冇開機喎，大佬唔知，我唔係呢個台機喎，大佬。香港經濟轉好未？嗱，香港經濟咧有好難睇嘅，因為咧你就算睇恒指嘅話咧，恒指佢升嗰啲全部都係中資啊企業嚟嘅，其實同港資香港嘅經濟唔係好掛鈎啊。即係你喺呢個 moment 去睇，你即係好似譬如你美股可能反映到美國好多嘅公司嘅實際情況，但係香港嘅恒指只係反映到大陸。咁所以香港嘅經濟層面係難嘅，但係你會睇到政府嘅財政儲備咧越嚟越少咧，其實都幾麻煩嘅。因為首先你就少咗好多外資喺度做 headquarter 啊，咁呢個外資少咗好多做 headquarter 又交少好多稅啦，咁嗰啲 expat 又唔喺度啦，咁 expat 又交少好多稅啦，咁你嗰啲甲級寫字樓又冇啲外資喺度喎，點租咧？所以點解見嗰啲 IFC 啊嗰啲空置率咁高？咁你嚟緊又要開又有新一棟喎，喂！咁你成個中環成紮甲級寫字樓，咁點搞咧？咁所以咧呢樣嘢啲一定係工商鋪都係難做嘅。咁啊，零售業又好似冇乜特別喎。即係你見而家以前零售業，即係你見咁，即係黃金周落嚟，好似都唔係話聽唔到咩消息話好多人掃貨嗰啲咁樣。係咯，你講完係咪要申報冇持有啊？嗰段嘢啊？哦，我冇持有。嗱，我唔係股票建議啊，我完冇任何股票建議啊。我證監會持牌啊 ，sorry。咁 Carmen 幾時收購成功啊？我唔知喎。幾時 privatize Carmen 啊？係咯。唔知喎，唔好問我啦。即刻由成人台轉去財經台，再轉翻去感情台，即刻拎晒機嘅。你教書教開書啊嘛，嗱，大家有機會嚟都會大學就睇到我教書啊。投資咩產品收益好？投資咩產品收益㗎？其實好睇你自己嗰個取向㗎喎。即係你可以你叻嘅揀股，你一早
揀 Nvidia 咁，你唔使揀啦，一早揀咗 Nvidia 你就已經發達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覺得投資睇你揀唔揀中一隻會爆升幾倍嘅股啦，頭先。咁你未必揀得中嘅，咁你都係揀啲即係每樣有啲咁樣咯，即係好難嘅。即係如果我一早知我 all in 咗 Nvidia 啦，係咪先？我一早知我買 Bitcoin 啦。係啦，即係好難嘅，我覺得有時啲嘢。嚟緊點樣睇香港 IPO market？哇！而家香港 IPO market 今年好好多啦，即係今年大家抽新股都抽到嘭嘭聲抽唔到噶啦。咁啊，其實應該都仲好多 pipeline 嘅，咁所以咧嚟緊就算到出年都冇乜問題嘅。特別而家嗰個隻啱啱今日上市嗰隻啊，Gem 上一隻 Gem 嘅都炒咗成500倍暗盤。咁啊，上市都3倍，咁所以其實而家好多 IPO 係 OK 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持續出年都會喺度咯，同埋好多行都請緊人嘅，即係 iBank。咁 Carmen 係咪長期持有嘅股票啊？你哇！呢啲嘢都唔當我持唔持有嘅喎，好啦，大家冇法律問題，唔該，即刻問 ，OK？喂，唔好成日我講啦，你小米點睇啊？我唔講得啊！唔講得嘅咩？我唔講得啊！咁樣㗎，我唔知喎。我好 conflict 㗎，你啱啱講嗰啲我全部都唔可以俾 comment 㗎。哦，咁樣點樣睇 Carmen 係咪潛力股都唔 comment 得㗎？我潛力股嗱，Carmen 作為潛力股呢單嘢咧，我就覺得哇 Matthew 好認真聽，我就覺得 Carmen 咧就係同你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配搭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如果你長期持有 Carmen 呢樣嘢咧，或者呢個股票咧，我覺得係對你哋之後嗰個發展咧係非常之好嘅。例如又可以情侶檔，又可以多啲結婚嘅婚紗嗰啲 show 啦，我覺得勁好噶。長期持有啦呢個。睇唔到啲 comment，所以我而家用緊另外一部電話睇緊小號，你哋自己再睇下有啲咩 comment 啦，係咪先？我都係兩部電話睇緊。I see 都撳入去個直，我要撳翻入自己個 live 睇就吓，點解我睇唔到自己個 live 嘅？我睇到喎。點解嘅？咁點樣睇啊？咩？你撳翻入自己個 account 度 ，search 翻自己個 account 度，或者上面個 story 就有噶咯。死啦！我睇唔到自己個 account 喎。等陣，應該係咁樣。好，你哋繼續講住先啦，唔使理我噶。仲有啲咩問題啊？冇。我哋我冇咩問題，財經台咯係嘛？冇咩問題啊！我冇咩問題啊！唔係啊，大家話應該私有化 Carmen 呢隻優質股喎。OK， 盡力啦吓。係啊，Maggie 係優質嘅股票。係噶，值得長期持有。Conflict of 咩？阻塞馬路最高刑罰係幾多？唔識啊，香港法例唔好問我啦，我美國律師嚟噶。我英國讀咗美國律師噶，唔讀呢啲噶。美國阻塞馬路最高刑罰係幾多？問 AI 啦，邊度讀呢啲噶？我哋班 Doremi 應該去海洋公園，夾緊時間睇下去唔去到。係啊，啲人話 Matthew 幫你有冇介紹啲女仔俾你食喎？咪啊，朱自然咯，講過啦。係啊，即係幾好個，我都覺得。不過好多個都好好嘅，睇你中意邊個嘅啫。係啦。OK。
你哋繼續，我去打下機先。打機我以為你諗住炒股添，講到咁嗨。唔係喎，我等我開機炒一炒股先。唔係喎，我去打機。你打咩啊即？係話 Carmen 想去環球 Yes, 影城喎，哦，係啊，佢講過啊，我知啊。即係邊度？咁幾時新加坡去？啊？北京啊，北京哦。北京啊，咁幾時去啊？你哋幾時去啊？又關我事。吓，唔係話唔係啊，唔係你哋一齊去咩？咩？唔係啊，我講過咩？Man Hole 喺北京啫嘛。哇哇哇！好大鑊啊！死咯！我接唔到啊！我接唔到啊！係啊，睇下先，Matthew 對於長期持有 Carmen 有幾大信心啊？我唔知喎，唔係我嘅喎，唔係我決定咯啲嘢，問啲嘢我都答唔到你。咁你想唔想陪佢去？時間夾都冇所謂㗎。咁你會唔會主動邀請佢去啊？做嘢先啦，大家做嘢先係啊，工作要緊。啊好啦，你咪打機啦，唔阻你啦。你咪打 2K 啊？我係啊，有打 2K 㗎，但係而家又出咗，唔係啊，又啱啱有隻新 game 啊嘛，有隻咩 game 嚟㗎？嗰日本武士嗰隻啊， Tsushima？係啊，Tsushima 出咗第2啊。哦，好啊，咁你玩得開心啲咯。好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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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拜。拜。好啦，我都要。